只要屋企有薄荷葉，我就可以連住食3日呢一個薄荷煎雞蛋。呢種中意其實係從細個嗰陣就開始噶啦。細嘅時候其實唔知道佢叫薄荷，我哋都叫佢香花菜。市場亦都唔係每日都有，我阿爺呢，一見到就會買一大袋返屋企，因為知道我最中意食。而家大個咗就更加經常會做呢一道薄荷煎蛋，但係同埋細個嗰陣唔一樣嘅係，摘薄荷嘅時候少咗嫲嫲喺身邊。薄荷洗乾淨之後，我哋擎一擎水，打幾隻雞蛋，加少少嘅鹽同埋薄荷一齊攪拌均勻。平底鍋入邊倒少少嘅油，將薄荷雞蛋慢慢倒落去，稍微將佢攤平。煎到邊緣慢慢開始變成金黃色，我哋將佢反個面，再煎到微微焦香。煎好之後，我就中意將雞蛋整成一塊一塊，成個廚房都係薄荷葉同埋雞蛋混埋一齊嘅清香，邊緣係微微焦香嘅脆，清香嘅薄荷同埋雞蛋融合埋一齊，真係超級送飯啊！再順手沖一杯檸檬玫瑰博士茶，加滾水嘅時候，柚子嘅香味就會更加濃郁。每次去做呢道餸嘅時候，嗰種熟悉嘅味道一出嚟，仲係會有一瞬間覺得自己又返到咗同埋爺爺嫲嫲一齊食飯嘅嗰個時候。